你先喺個鼻梁度畫先啦嚇。你先學習淡墨嗰個輪廓啊，啱可以過大約啊，個鼻梁有幾長，跟住呢個眼部，過啲度。呢個有方法嘅，呢個有啲通白通嘅呢度鼻梁咧，陣間咧，而家淡墨畫俾你睇先啦。日本人用綠墨咁就一筆過啦，一鼻哥窿啊，馬嘅鼻哥好大嘅，鼻窿好大，大喐啦，我個樣冇咩睇。大喐啦，鼻梁，而家你用綠墨包啦。好似呢佢幾個立體位你唔使得㗎，求其啦，即係到時候你用啲墨咁塗一塗啦，咁就生得到咯。中間一定光嘛，高嘛嚇鼻梁，呢個露出嚟啦，唔好理先。呢畫馬好有功力啊，筆法好準。好熟練嘅畫得到嘅，馬最真係畫到好嘅嚟講，因為動物嚟講，因為佢係好似呢個地方啊，草得㗎，大約啊，因為我哋畫咗咁耐啊，咁樣畫，呢個唔使準啊，呢個位一定係準，一下順，好似睇到牙咁，我哋睇到呢度。攞個空間先。佢呢個隨便畫法啊，佢有西洋畫嘅理論喺入邊嘅，邊度光邊度暗，但係就冇好肯定，好似畫緊咁咯，因為熟練啦，肯定佢就準。呢啲到時候正係慢慢加嘅辦法，加都唔可以咁塗就一筆肯定。